嗱，會俾10000蚊你啦，係。2萬蚊係你扭你自己用啦，我唔攞啦。你總之肯食，我已經好開心啦。芬姐，啲靚蟲草要點食啊？係咪自己嚼就得噶啦？邊有人直接食㗎？多數人咧就係2種食法㗎啫。芬姐咧今日就將佢分享俾大家。第一種食法咧，所有人都識㗎啦。食冬蟲夏草根本就唔複雜嘅，就係要揾一隻咩靚嘅鈦杯啊，或者係保溫杯，一定要保溫8個鐘嗰啲人嚇。我咧中意落3、4條嘅嚇，用呢啲暖暖嘅水嗱咁樣洗佢嚇，洗完之後咧就放落去，咁啊落100度嘅滾水。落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可以落佢大半罌又得，細半罌又得。好啦，就擰實佢。如果你臨瞓前啊咁樣去浸咗佢啊，第二朝早就可以飲啦。咁啊冚實佢，你就揸喺度，第二朝早起身飲埋啲水，食埋嗰4條蟲草佢。咁樣啊，你個力就差好遠啦。第二種食法係乜嘢咧？就係嗱，芬姐又係攞4條，咁4條落去，求其咁4條浸住佢先。買啲呢啲瘦肉啊，靚啲瘦肉，盡量瘦啲嘅。剁咗佢先，唔使太多嘅。啲瘦肉咧剁到差唔多啦，呢4條蟲草咧，你中意擠落去又得，但係芬姐咧中意剁埋佢落去。芬姐，我見好多人仲係食黃色部分啫喎。梗唔係啦，佢係陰陽草啊，頭尾都要食㗎，淨食一樣係冇咁好㗎。蟲草瘦肉剁好啦，落啲咩落去咧？就落少少嘅鹽，落得咁多油得啦。鹽油咁樣撈咗佢先，咁佢就冇咁腥。今日咧食起嗰啲瘦肉咧又有啲味。嗱，我哋咧準備一個燉盅嚇，咁我哋就將呢嚿瘦肉擠落去，一定要落一塊薑片，咁樣佢就冇咁腥啦。我就燉呢個1盅幾啊，今日呢盅咧就燉俾我媽飲啦，燉25分鐘或者半個鐘就已經夠晒㗎啦。咁樣咧，佢就等於瘦肉碎咁樣。哇！飲完之後個人啊又營養啦。西藏嘅拿曲蟲草咧係點樣咧？嗱，呢啲4800米嘅，嗱佢係3密1疏嘅，4隻腳仔好靈，好似爬緊咁樣嘅。仲有咧，呢度2隻眼睛咧係橙紅色嘅，佢條尾咧就係會一路粗至幼咁樣嚇，成條蟲好似喺度躝咁樣躝緊咁啊！呢個就係靚嘅西藏拿曲草啦。要食嘅，梗係食呢啲西藏嘅拿竹草啦。呢啲係純正天然咁樣去曬乾嘅喎，唔係話出邊嗰啲種植草嚇。而家咧，芬姐一賣就要賣啲靚嘢俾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西藏拿曲草嘅，睇今晚芬姐直播啦，8點鐘食到靚嘢，你以後就知道咩叫做靚蟲草啦。嗱，燉好咗啦，芬姐冇偏心啊，一半係我媽嘅，一嘢真係奶奶嘅。瘦肉燉咧半個鐘就搞掂噶啦，清清地，老人家又啱食。媽，燉咗啲蟲草瘦肉水俾你飲啊！係啱啱出咗院個人舒服啲啊，係咪？係。攞咗一嘢俾你，攞咗一嘢俾阿奶奶。哦，真係唔好理佢啦，你。使好多錢啊！有時使好多錢係咁啦，係啊，咁你揾到啲錢，第日你話齋始終要使嘅嗱。你成日燉咁多又燕窩又冬蟲草過會食，使好多錢啊！我自己都覺得唔好意思啊。哎呀，唔使咁講啊媽，你養到佢哋咁大啊，揾到錢梗係要對啲老人家好噶啦，係咪先？你知唔知啫？你唔食啊，個身體係差好遠啊！快啲食啊，快啲飲啦！嗱，會俾10000蚊你啦，係。正話你去細佬度特登攞咗10000蚊啊？去銀行攞嘅。正話去銀行攞㗎，20000蚊係你扭你自己用啦，我唔攞啦。你總之肯食，我已經好開心啦。媽，最緊要你同阿奶奶個身體長命千歲。